大家好，我係金豪宅嘅 Henry， 今次同大家介紹呢個單位咧，就係豪田5座中層一個 C 單位啦。呢個單位實用面積有587尺，屬於一個兩房單位嚟嘅，做緊中同埋買賣。事不宜遲，我哋一睇下。首先入到門口啦，就係一個橫廳嘅設計啦。咁呢度咧就配備咗一個東西嘅對流窗嘅，咁空氣就非常流通啦。咁然後露台嘅位置係望向西邊嘅景觀，景觀好開揚。然之後我哋去到睡房嘅位置，咁睡房同樣都望向西邊嘅景觀，呢就係做一個兩張床啦，上下夾床嚟嘅，咁同埋呢度都有啲嘅收納空間，可以放置一啲書本同埋衣物。然之後我哋去到浴室，浴室咧係一個名廁嚟嘅，係一個浴缸嘅設計。最後走廊最入邊嘅一間睡房，呢一度咧就做一個雙人床，同埋個衣櫃嘅位置。最後呢度配備咗一個嘅平台位。好啦，我哋今睇住咁多先啦。如果有任何查詢，歡迎致電69077297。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